你睇下我個標題寫咩？三段婚姻咪撚順啊！肥屍大隻俾人中你用詞用得好啲好唔好？邊個夠膽家暴你啊？好啦，咁咧，因為咧第一 part 咧，我就即係關於嗰個今晚嘅訪問啦。我頭先嗰條片咧就講咗，阿陸偉雄律師咧就講咗究竟佢嘅成數啊，即係你又告我，我又告佢，攞翻嗰450萬嘅。咁究竟個成數啦，同埋咧就係阿伯咧咁輕率即係問咗個屋企人關於佢嘅背景，其實好多嘢你都唔知啦，大佬，即係劏咗你都仲得好啦。呢一個引以為鑑啦，咁另外呢一條影片咧就講關於佢嗰段婚姻嘅。首先咧鏡頭咧 pan 咧就 pan 到兩個人咧喺個茶餐廳嗰度啦，然之後咧就食晚飯嘅喎。哎呀，你又夾下嘢俾我，我又夾下嘢俾你啦。佢哋兩個人咧就即係相當之甜蜜㗎。佢哋亦都話咧，我哋唔係刻意咁樣 show 恩愛嘅，唔係瓜就菜啦，係咪？即係閃爆你啊！你估淨係陳茵媺嗰啲識閃爆嘅啫咩？阿伯心諗，我就哇都勁過好多後生仔啊！你知唔知啊？佢幾自豪啊！你知唔知道？咁跟住咧，佢話，互相關懷咧，實質係夫妻嘅份內事嚟噶。大家應該咧唔好戴呢個有色眼鏡去驚呢個咁嘅忘年戀嘅。咁何太佢就話好啦，去翻呢個鏡頭又 pan 翻去佢個屋企度，坐喺張 sofa 上面啦。咁何太話如果我係好似佢哋出面咁講我慳即係呃佢啲錢嘅話，我邊度會晒嗰啲首飾禮物出嚟啊？我乾脆就話我冇收嗰啲禮物啦咁樣。講真啦，呢啲係因為你以為你自己 show 出嚟，等人哋唔好睇小你嘅啫。但係你估唔到出邊咧一面倒覺得你係炫富噶嘛，喺度晒命所以啲人係最唔中意見到噶啦。佢而家咪死死氣啦，改過個對白，改過人設啦，係咪？咁佢話我點會晒出嚟啊？係咪？我知道我先生淨係想話俾你哋知，我先生好錫我好幸福，幸福唔使話俾人聽，你自己知咪得咯，係咪先啊？講真唔使，即係嗰個人好錫你，或者你好錫嗰個人煲個湯都係甜噶啦，係嘛？咁你唔煲你唔攞啲湯出嚟哇幾濃啊！其實咧點樣？如果我係導演嘅，你唔使擺啲首飾珠寶出嚟啦。咁譬如話好俾心機落街市買餸啦。一般嘅家庭主婦係咪咁啊？即係好錫你屋企人，好錫你老公啦，好錫你嘅仔女啦，梗係落街市煲啖靚湯先今日咩新鮮啊？咁落去揀下餸啦咁樣。哇！估唔到佢仲識得拍嗰個嘅呢個即係個導演導演心諗冇諗過佢攞晒啲家當出嚟噶嘛，仲好呢個一定咧成為咗好大嘅迴響噶啦。最好攞有咁多得咁多佢仲計啦。我唔知究竟initially 啦，即係啱啱先開始嘅時候咧，究竟咧係佢自己話要晒咧，還是導演話他應該唔係個導演，係佢自指嘅啫，自己晒嘅啫，係嘛？但係而家衰咗，咪話俾你聽咯。我邊度會晒我只係話俾你聽，佢好錫我嘅啫跟住我先佢跟住佢講啦，佢話你哋以為我好多首飾其實你哋唔知道佢前妻亡妻，跟住又講我話俾你聽點解咧？佢原先咧就叫前妻，跟住又叫亡妻。佢平時咧都係咁講叫前妻㗎，即係叫你咧話俾你聽，你同佢冇咗㗎啦，你唔好掛住佢你而家係我嘅人嚟㗎啦跟住佢見到個鏡頭，佢先至咧話亡妻咁樣係啦。咁我心諗叫你傻閪係咪？叫你傻閪跟住咧佢話我都佢話佢老婆即係佢嘅亡妻之前咧都收過唔少嘅禮物仲多過我添你幾鬼死市儈你點知㗎？你走去問佢如果你好錫對方嘅話，你唔會問呢啲嘢㗎。你有冇送禮物俾你？你有冇送禮物俾你老婆你送禮物仲多過俾我唔得，我唔要，我唔制。你一定要送翻咁多禮物，要多過你個死鬼老婆嘅，即係肯定係咁講，係咪？你講得好啲好唔好？用詞好啲好唔好？好啦，咁跟住咧就話就咧佢老婆咁多嘢咩事不過而家冇用啦，全部都去晒個細女嗰度啦喺個細女手上。咁咧何太亦都透露啦，佢曾經咧有一段
好刻骨難忘，佢唔係刻骨銘心啊，係刻骨難忘嘅婚姻。點樣刻骨難忘咧咁樣？令到佢選擇咗阿可伯嘅。原來係咁，就係認為咧阿可伯可以成為佢終身伴侶嘅。嗱，呢一個人咧，大家留意住啊，佢咧大話連篇㗎，我就會有抽絲剝繭咧。所以咧頭先我睇完嘅，跟住咧我睇完之後咧，我就即係將佢嘅對白咧，哇，全部咧用速記寫低晒佢每一字每一句嘅話俾你聽跟住我走去解構同你講佢係話咧刻骨佢話個主持問佢啦，咁你前夫對你嘅影響啦，真係令到你揾另一半嘅條件同埋準則唔同咗啊？咁佢意思即係話咧，哇！你揾個大過你咁多㗎，你好唔好意思啊咁樣？咁跟住佢講咧，佢話我只要揾一個咧就好錫我㗎咁我都唔介意佢大過我咩年紀啦。咁咧阿何太話喎我前夫虐待我令到我對婚姻有陰影㗎。原本我諗住咧一直湊大個仔就算啦。嗱，呢度咪大話嚟咯如果諗住即係點講一直咧自己湊大個仔就算，咁你點會第一日落去就話俾人聽介紹個男人俾你識你個西好痕生晒擒狼豬網係咪啊？生晒擒狼豬網係咪啊？OK 係啦 ，OK 呢個係咪？邊個呢個阿希彤咧，佢就話有冇睇佢大仔出 post 話佢阿媽未收過佢老豆超過1萬蚊嘅禮物。嗱，多謝晒非常之好，係啦。咁你哋即係提示咯係啦。咁佢即係嗰個疑似係大仔咧，佢老母冇收過佢超過1萬蚊禮物你而家講緊即係嗱，佢呢度係大話啦。跟住佢話即係因為有陰影，你咁撚。sorry 有咁肥屍大隻邊個夠膽中你係咪先誰敢家暴呢個河馬？我想請問一下，係啦，有冇即係何太？我知道你同何生一齊咧睇到4點咧睇我一片嘅，又唔好意思，我又勤力咗啲嘅，即係嘭嘭聲做咁多條片出嚟係咪？唔知你哋介唔介意嘅咧？因為我係一個有啲工作狂嘅人嚟㗎係多得你哋幫我宣傳啦多謝晒俾掌聲先好啦，咁講啦，佢話即係係咪即係大話啦？第一就係冇前妻亡妻邊有咁多禮物？第二樣，如果係你一心一意想湊大個仔又點會第一日落街市就已經話周圍話俾人聽我離咗婚5年啦想揾翻個男人係咩成？呢個已經係即係你以為人哋冇淨係訪問你唔識得對嗰個即係揾第二啲人問下，淨係信你一方面死得啦，係咪先跟住咧佢就話因為你我前夫咧經常虐待我咁咧會唔會即係呢一樣嘢？佢話即係嗱，第一又唔知真定假啦。第二，喂，佢都冇講佢做老婆嘅時候，佢有冇勾佬㗎？有冇煲啲湯俾第二啲男人嘅？老老實實即係公平啲。我話呢個可能性啫，唔係一定㗎即係通常呢一條鎖匙敲唔響啦。咁你為咩事就要即係揾一個男人？你又唔知頭唔知路㗎，哇！又係閃婚所以咧呢個故事話俾大家知真係好有警世作用㗎。你唔好喐下咧，咁短時間知都唔知佢生活習慣咩脾性嘅，就走去同咗嗰個人結婚或者一齊拍拖都唔好啦，咁快一啲都唔了解。咁佢即係佢話淨係講即係一方面嘅故事啦，咁樣都唔知係真定假㗎亦都未必知道咧係唔係假結婚喎，係咪？咁好啦，佢話我希望咧揾到個人錫我啦無論咩年紀咧都冇所謂啦，愛錫我就滿足啦愛錫你唔好講得咁好聽話愛錫你啦，用咩證明去愛錫你其實咧你凍嘅時候俾件衫你穿下都可以愛錫你，點解一定要咁短時間買咁多首飾叫愛錫你咧？你完全將呢一個愛字侮辱咗、強姦咗話俾你聽好啦，話跟住主持問佢啦聽講你喺網上咪有人話你即係結過3次婚喎，係咪佢話第一個咧就係同我生個仔嘅係內地，跟住佢改口啦，佢話係香港人。我明明見到佢原先咧，佢話內地，跟住佢改口香港人咁樣。跟住咧所以呢一度咧已經咧
佢甩咗口啦。佢話第一個係話，第一個同我生個仔係內地香港人咁樣，咁即係有機會咧。如果佢係第一個係內地人嘅話，咁就即係冇香港身份證嘅嘛。咁你點樣嚟香港㗎？係咪嗱？所以咧，即係我唔知道佢點樣嚟香港啦。如果佢真係假結婚嘅話，咁你即係可能警方咧有機會都會揾翻，喂，裡面會唔會涉及到一啲嘅集團嘅咧？係咪集團式嘅咧？因為我哋睇報紙都係真係有啲人係搞呢一個專係搞一啲假結婚嘅嘢啊嘛。咁其實唔係咁好啊，因為呃啲 quota，你呃咗啲 quota 嚟假結婚嘅話，就變咗你分淡咗香港政府嘅資源啊嘛。所以政府唔可以坐視不理啊！呢一樣嘢係啦咁跟住係話另外咧，即係又去到啦，唔知點樣咧，係因為cut 咗剪接咗嘅，因為我自己本身有剪片嘅嘛，我見到咧跟住嗰句咧，佢已經話係第二次啫嘛，第二次結婚啫嘛咁樣喎。佢話邊度係有第三次咧？可伯咧就話佢自己冇第三次我就係佢嘅第二次啦根本就係第二次冇第三次噶。加上咧，我去過廣州嗰度見過佢家姐噶嘛，佢家姐話俾我聽俾咗啲料我嘅俾咩料肥田料咩料跟住咧佢話我係佢第二個丈夫我即係我就心諗，且唔俾佢夾埋佢家姐嘅咩？你好信唔信係咪先？咁好啦，另外咧即係啲個主持話網民話你係咪因為前夫咧就可以申請嚟公屋咁樣？嗱，如果佢真據講第一任嘅丈夫就係香港人啦，咁就可以喺呢一個即係嗰個前夫就可以幫佢申請嚟公屋啦。不過佢話唔係我冇利用我個丈夫幫我攞身份證，跟住申請公屋㗎。我嫁俾我前夫嘅時候咧，佢都係住劏房我同佢一齊捱㗎。不過咧，因為性格不合嘅時候咧，我哋先離咗婚。話頭先又話家暴。咁你家暴，你結婚，你離婚唔係因為家暴嘅，所以咧佢完全咧係前言不對後語嘅喎即係可能咧咁短時間之內咧要記咁多對白，本身咧雖然佢有演戲嘅天分，有演戲嘅天分咧唔代表一定演得好噶嘛，係咪先啊？佢可能攞某一個表情影硬照嘅啫，你叫佢再讀晒成個劇本嘅話，應該佢會甩嘴NG action， 但係東張西望上你屋企訪問，佢冇咁多時間俾你去 NG 噶嘛？你估你真係時候咩？係咪先？係啦，你想同你一個佘詩曼爭飯碗，人哋一拍緊呢個家族榮耀啦，之繼承者，你又想係繼承嘅，唔係承繼啊！你講得好啲好唔好？你嘅沙拼行開，等我哋講。好啦，跟住咧佢就。即係佢又話性格不合啦，依家咁佢話攞咗身份證同仔仔咧，我諗住又就自養大佢啦。咁佢又話一個人養大佢之後啦，揾唔到即係好啦。跟住佢話我冇講大話，如果我講大話嘅話咧，我就以後揾唔到錢窮光蛋一個啦，好冇咁樣嗱？呢一個咧就係施展咧最惡毒嘅發誓㗎啦。因為咧我好想揾好多嘅錢嘅嗱，佢開口埋口都係錢嘅，點會唔貪錢啊？你想揾咁多錢嘅話，你喺個男人身上，即係潛台詞咧就話我家暴，所以呢個劇本唔知邊個幫佢揼出嚟㗎可能佢啲姊妹幫佢揼出嚟嘅喎係啦咁樣啦所以咧即係 anyway， 我哋覺得啦，第一我就覺得佢話。個第一個丈夫初頭就話內地，跟住改咗口話香港咁樣係啦。咁跟住人哋問佢係咪即係借個老公嚟即係居屋，咁佢又話住劏房。之前又話家暴，所以佢話揀老公咧就揀咗個標準錫佢就得啦。咁錫佢，但係一定要買咁多嘢俾佢先至叫錫佢，仲要晒出嚟添你想證明啲乜嘢咧？咁樣好啦，之後咧又話想自己一個人湊大阿伯咁，但係咧即係唔係 sorry。湊大個仔就算啦咁樣，但係有一日去街市咧，就已經叫人哋介紹男人俾佢識，所以咧哇真係大話連篇呢個我真係冇辦法OK， 呢一個邊個佢話仲有今日個大仔出 post 話450萬阿媽辛苦5個仔女佢話儲翻嚟點解細妹咧會同阿鹹伯聯名咧？係因為亡妻死咗，阿鹹伯係繼承人啦，所以細女先至同佢聯名嘅又好合理。好多謝晒希彤，好啦就咁樣啦，暫時好冇 OK
哇，點解無端端我又引咗一個阿卓南啊？阿卓南你好啊，呢啲係咪內地嘅同胞嚟㗎？係啦，嚇，OK 好，點解咁多星星嘅嚇？好得意啊！OK，anyway，我哋會下一條影片啦。所以就講咗呢一部分俾你聽啦。咁好啦，跟住呢個精髓啦，就係佢個仔啦喎嚇。下一條片就講佢個仔，同埋咧。